今日講到 Unit 7啊，係講進階版嘅 Area 同 Volume 啦。咁咧，而家試下做第13題嚇。咁咧都係啦，解個題目先嚇。咁佢就話咧有3個 identical 即係一樣嚇，有3個一樣嘅網球啦。咁咧個 radius 咧就係4cm 嚟嘅，咁咧就可以啱啱咧 fit 到佢一個正圓柱體啦。咁咧佢就問你 empty space 嚇，佢係問咧究竟剩翻幾多空位嘅。好，咁我哋先列咗條 formula 出嚟先。咁你想要剩低嘅空位，咁即係話首先咧你要計咗個即係用個圓柱體啦，再減翻嗰3個波嘅 volume 啦。OK， 咁圓柱體咧，我哋都知道係 area 乘 h 啦，即係話係嗰個圓形啦，呢個圓形位啦，再乘翻個 h 啦，乘翻個 height 啦，呢個就係成個 cylinder 嘅 volume 啦，再減翻3個波嚇，咁咧3個 sphere 啦嚇。派 r 3次方，係咪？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可以慢慢塞翻晒啲數落去啦。咁咧，下邊呢個圓形嘅面積咧係派 r square h 派 r square 啦，然之後咧個 h 咧就係呢個 cylinder 嘅 h 啦，再減翻3個sphere 嘅 volume 啦。4/3 派 r 3次方嚇，咁而家可以慢慢塞翻啲數落去啦。派啦，4嘅 square 啦，好啦，個 h 係幾多咧？呢邊係4係咪？咁即係一個波嘅diameter係8啦嚇，咁即係4乘2乘3，係嘛？4乘2就係個變做diameter，咁而家有3個啦，就再減3啦。係咁樣，好，咁而家就可以嗱，咁佢咧就話 in terms of pi 嘅，咁所以咧就唔使再去將個 pi 拆開嘅。其實咧個 pi 咧盡可能啦都唔好喺呢個 moment 度拆開 ，no matter 佢呢一次係唔係叫你 in terms of pi？ 點解咧？因為咧你長期去撳呢個 pi 咧好嘥你時間。咁如果你最好 in terms of pi， 即係當然啦，冇辦法地咁你就即係如果兩邊減。佢哋之間唔係派嘅，咁冇辦法啦。咁但係如果盡可能兩邊都有派咧，就用 in terms of 派先，你自己內心都係 in terms of 派先。At the end 去到最後你去show 到個答案嘅時候咧，你先至再撳開佢嚇。咁而家咧就係撳 cal 嘅環節啦，4嘅 square 啦，乘4乘2乘3 ，OK， 咁就384個派，再減3乘4 3。4嘅3次方嗱，睇住我點樣撳 cal 啦，就係咧有啲 square 啊3次方嗰啲咧係可以直接撳嘅 ，OK， 3乘4/3 派唔撳啦，因為 in terms of 派嘛，乘4有4嘅3次方啦，係128個派嘅 cm。OK， 好啦，再重溫一次啦。咁呢一題主要想講啲乜嘢咧？就係背翻啱晒啲唔好講背啦嚇，溫翻好晒你嘅 formula 先啦。即係譬如 cylinder 嘅 volume 啦嚇，或者任何嘅 volume 啦，其實即係 cylinder 即係柱體嘅 volume 啦，都應該係 area h 嘅。咁所以我哋呢度首先係 pi square 啦 ，pi square h 啦，咁計咗個 cylinder 先啦，跟住就係 sphere 嘅嗰個 volume 啦。4/3 派 r 3次方 ，OK， 跟住就係到撳 cal 嘅環節啦。跟住就係注意，唔好亂，即係唔好成日都走去撳開個派嘅，因為真係會好嘥你時間。因為個派係喺呢度 shift， 咁你會見到個派，咁你就不停咁樣撳就會好煩，咁亦都好容易會撳錯啦。咁所以咧個派就盡量保留，去到你最後答案嘅時候先至撳開佢 ，in case 佢會問你 free significant figure 嘅時候嚇，咁所以咧個答案就係128派 cm cube 啦。咁我哋可以睇下答案啦 ，division exercise 嘅第13題。第13題128派 cm cube。
OK， 就喺呢度啦。好，跟住咧就試一題難啲嘅啦嚇 ，Level 2嘅分 A、B 嘅題目嚟嘅23題。咁就睇下題目先啦。咁佢就有圖睇下嚇。咁佢就話咧呢度有一個 sector 啦，咁咧就係 VAB 啦。咁咧佢就接埋黐埋咗 VA 同 VB 之後咧，就變咗一個正空啦嚇 ，right circular cone 啦嚇。咁跟住佢第一個咧就係問你個 cone 嘅 radius 嘅。好啦，而家就開始一步步做，唔使急嘅。好，咁而家先計咗 RAB 嘅 length 先。呢個 RAB 嘅 length。咁你諗下，如果 RAB 我假設佢成個可以變咗一個圓形，咁佢就應該係2派乘6啦，係咪？一個圓形。咁但係 RAB 係用晒成個圓噶嘛，佢只係一部分啫嘛。咁佢佔幾多咧？嗱，你見到佢120度，咁即係360度裡面佢只係佔120度啫。2派 R 就係一個大圓圈嚇，大圓圈裡面佢只係佔120到3度手啦。好啦，頭先講到啦，咁咧我哋咧就唔會咁快撳開個派佢嘅，因為你冇咁嘅必要咧，亦都好麻煩啦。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就可以淨係計咗個 RAB 先啦嚇，2乘6即係12啦嚇，12乘翻120 over 360即係1/3啦，其實嚇，即係4派。OK， 4派咧就係 RAB 嘅嗰個 length 嚟嘅。咁你望下呢個 RAB 嘅 length， 其實相對起呢個 cone， 其實即係咩咧？就即係呢個 cone 嘅圓周啊嘛，係咪？咁所以咧，其實咧，你可以我都係唔寫啦嚇。Let the base radius of the cone be R 啦，我用細 R 啦嚇。OK， 咁你要 let 下 let the base radius of the cone 係 R 啦嚇。咁即係話2派 R 就等於4派咯。再講多次，呢一個嘅圓周咪即係等於個 arc length 咯，啱唔啱？好啦，咁樣只要一反除咧 ，R 咧就會等於2啦，咁你就可以鎖2啦。The base radius of the cone 咧就係2 cm 啦。OK， 好，咁跟住繼續啦嚇，咁你而家知道呢個係2啦。咁咧佢就問你好正路啦，係肯定會問你個 cone 嘅 volume 啦。咁嗱呢度咧有樣嘢咧係要小心嘅，就係唔好將呢個6當係個 cone 嘅 height 嗱。首先我哋記翻起 cone 嘅嗰個 volume 係點計啦？1/3個 pi r square h 啊嘛，啱嘛？咁咧而家咧 r 你有噶啦。而家你爭個 h， 其實如果個6係 h， 你就可以即刻計到。但係而家問題就係你其實係要小心，因為咧個 h 咧唔係6，咁你要睇清楚嗱，個6只係斜邊嚟啫。所以其實咧你係要講 the height of the cone is， 或者 the height of the cone colon 都得嘅嚇。height of the cone 係咩咧？要用翻 Pythagoras theorem 去做，就係6嘅 square 減2嘅 square 開方，係嘛？因為呢個係6。呢邊係6，呢邊係2，咁呢個 height 咪6嘅 square 減2嘅 square 開方咯。呢個係 Pythagoras theorem 嚟嘅，咁即係36減4嘅開方啦，等於32。嗱呢度都係一個好習慣啦，唔好咁快拆開佢，因為你又唔係即係你又唔係最後答案。咁你呢一刻拆開佢咧，又變晒做啲小數咧，你就好煩噶啦。你不如咧就去到後邊先乘嘅時候，你再出最後答案先嚟做3個 significant figure 啦。所以再講多次啦嚇，你要寫 the height of the cone 啦嚇，咁跟住就 colon 啦，咁你就計到開方32啦。然之後咧，你就可以 the volume of the cone 啦。the volume of the cone 咧就係1/3個 pi r square h。OK， 1/3 pi r square h。咁你而家就可以撳啦。咁呢一刻咧，你撳晒佢。全部出晒低，因為佢冇話 in terms of pi， 亦都冇話 in short form 或者乘，咁你就可以完全照撳啦。1/3乘 pi 啦 ，pi 喺呢度嚇 ，shift 再乘2嘅 square 啦，再乘開方32。OK， 咁咧大部分咧應該因為呢個係其中一題啦嚇，咁佢應該係喺一開始嘅時候 revision exercise 嘅最頂佢已經話噶啦，應該係3個 significant figure嘅，咁所以就係咁樣啦。OK， 即係話咧嗱，我哋 A part 咧就計咗個 cone 嘅 radius 啦。第二咧，你就要計翻呢個 cone 嘅 height， 唔好攞6嚟做 height， 要睇清楚佢唔係 height 嚟嘅，佢係條斜邊嚟嘅。然後當你求咗 height 之後咧，條 formula 唔好記錯啦。咁咧
盡量啲嘢都唔好拆開，派唔好拆開，開方都唔好，即係啲所有嘅 square root 嘅嘢你都唔好拆開，去到最後你先拆開。如果唔係咧，你撳嚟撳去咧就好煩噶啦，亦都好容易撳錯啦。OK， 好啦，咁而家對答案下23題。23題啦，2 cm 啦，同埋23.7個cm cube 嘅 ，OK， 2 cm 啦，23.7個cm cube 啦。如果對1對1嘅補習有興趣，又或者係有任何嘅數學問題，又或者想約我一齊操數嘅，好歡迎你 PM 我。